又係我啊！今日玩跑學，係啦，上次之前嗰啲跑學咧全部唔掂啊！我唔掂啊，拎機拎到爆炸啦，所以就係啦，咁上下噶啦。哎呀，唔記得換皮膚添 ，sorry 啊！等陣，整翻呢個先。咁細個嘅。sorry 啊，那是因為凡仔實在冇時間，所以一切重來。佢話我特別冇時間。係，歡迎嚟到凡仔度嘅極地跑學地圖。呢次地圖十分簡單，適合新手鍛鍊。唔俾作弊，講到啲廢話先存檔。你講嘅嘢唔係廢話，我係唔會作弊嘅。係啊。走起。哎呀！以為咁叻嘅點解？等陣啊！等到啦。9分鐘我唔開歌，睇會唔會好啲先？咁樣算唔算作弊呢？1、2、3，衝啊！1、2、3，哦！哇！1、2、3，哇！啊！死咗！下次我會整個哆啦 A 夢嘅皮膚啊！一係而家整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我出去先。好，我哋整翻個皮膚先，係啦。好，每日皮膚。係咯，有咁多個皮膚，你哋揀啦。係啦。你哋可以幫我睇有咩皮膚靚㗎啦。哆啦 A 夢啦。我哋玩雙指頭，係咁嘅個雙指頭。我而家開俾你哋睇下個雙指頭係點嘅先。係我呢邊彈雷噶啦。係啦，即刻變咗噶，睇下。我俾你哋睇下我嘅背脊啊。係啦，係咁樣嘅。你哋有興趣嘅話，你哋都可以下載呢個嘅。下載咗呢個之後咧，你可以 download 嗰啲咩啊？嗰啲叫咩？地圖啊。係啦，唔知點解我部機咁叻啦，係啊。簡單嚟講都唔叫叻，係恐怖。
唉，我多餘。唉，快啲跳翻上去跑酷先，浪費咗好多時間。哎呀！點解我次次復活都喺呢度？落去！警告你唔好上嚟啦！你上嚟，我上去，吹咩？即刻嚟個跑學先！哎呀！嗰隻蜘蛛。蜘蛛係你黐線。收聲啦你！啊係啊，如果咧我嗰個咩 Minecraft 咧0.11.0咧出到咩啊？出到變咗正版嘅話咧，我會同你哋介紹模組㗎。嗰啲毛咧，我會教你哋點用啦，或者介紹啦。睇下你有冇咁多模組先得啊！如果太少模組嘅話咧，唔得啊！我一次可能會介紹好多個㗎噃。係啦，仲會介紹埋咧喺邊度下載。去過依邊啊！你收聲啦！嗰個啱。唔使理佢㗎，係啦，當佢講緊廢話啦，我細佬嚟嘅。呢度有哥哥。收聲啦！耶！係啦，呢個咧係咩啊？CF 嘅咩啊？嗰個嘢啦，係啦，嗰個唔知咩學新年嗰個唔知咩，有興趣去南宮，即係屯門嗰邊個藍色公園，同我挑機啦。好，我所講嘅廢話講完啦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咧係有個地方去擺 C4嘅，你睇下先啊，係啦，係咪呢個？我見到，好似唔係喎。我聽到蜘蛛聲啊！係啦，大家將佢所講嘅嘢當為廢話啦。拜拜。呢邊都可以擺 C4上去嘅。好，我揾翻個 C4先。抄 C4嘅，唔係抄 CF 嘅。sorry，啱啱亂咁講錯咗。係啦，有陣時會講錯嘢嘅，請你哋見諒下啦。好啦，我揾到啦，喺呢邊嘅建築嘅方法，炸完建設，潛伏者就會贏，之後再建翻個咩建築物，開啟下一局，建築材料就喺你後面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建築材料啦，我打開唔到個箱啊！唔知點解無啦啦變咗嗰個咩創造模式啊！雙頭。
係啦，呢個咧係可以插件嘅，但係咧要0.11.0咧，即係正版先至得嘅咯。啊，雖然我冇地圖可以導出。備份嘅地圖冇。冇嘢玩啊！呢次係啦，呢次就結束啦，係啦，冇話可說啦而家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啊，如果得嘅話咧，你哋訂閱我啊，或者 like 我啊。